家陣一頓炮槍，包頭 ，OK， 掃咗 DJ 皮啊！覺得哎呀，致命炮槍1v1啊！其實我有必要。哎呀，失身後咗！哇！大拉一槍大走！哇！我嚇死啊佢！個 DJ 俾人，哇 ！DJ 俾人跳槍啊！係啊，家陣哇！花西跳打。好啦，我唔想打呢隊啊！ Saber， 俾偷，有人想偷啦。係偷唔到㗎係。哇！致命炮槍，佢發揮到梁浩信嘅終極絕技啊！梁式炮槍。屎忽啦！見到啦！見到啦！哎呀！邊見到度啊？啦！哇！J 頭殺咗！應該唔會。見到會有啊！猛嘅，黐線嘅！哇！拋到！哦，OK。係啊，龜頭上。會家等。睇你冇咗。慢慢摸緊。喂，見到我知咗都俾人偷，俾人夾死咗。得返 DJ 啊 ！DJ 選擇咗回貨，俾人正面一粒火燒到爛埋。喂，一個避閃秒殺唔係慢住殺嘅。一個花西跳打。嗱1v1對局啊！哎呀，靚啊！哇，呢個預苗頂級空投，內1分，終於過蛋啦！唔係嘅，都簡單嘅。哎呀，秒一擊！哎呀，冇咗！一打一，喂，唔係雙向奔赴奇嘛？我要面對面咯！哇，反應超快啊！完全唔似梁浩信。但冇劍喎。睇錯啊！唔係，但係見到。哇！一個慢波，哇！到射竟然失敗咗，掃死啊！失敗，但係打得好真啊！慘。準備。喂，俾人聽到啊！喂，弄晒！呢個邊個嚟㗎？唔識佢啊！啊 KK， 哎呀，俾人聽到晒啊！啲條唔知做緊乜嘢啊！真係，唉，唔係啊，佢唔知對面個消息嘛。完全大腳步啊！毫無畏懼喎！哎呀，守唔實，守得實，跑打一嘢打爆對面 KK。哎呀 ，DJ 做咗演員啊，今鋪。咪上啊！有啲哎呀，又做咗1v1環節。喂，哎呀，完美錯過，又真係有 VCD 嘅。喂，大腳步，哇！哎呀，致命炮槍啊！又再次繼承梁浩信嘅精彩嘅。已經超越咗梁浩信，哎呀，偷死一件！哎呀，哇！哎呀，又繼承咗次梁式壓槍啊！KK 選擇。喂，如果佢呢個老六位，佢就死咗。準備見到啊！哎呀，頭背身啊，係秒咗。DJ 要回貨啦，係咪？DJ 回緊貨，對接回緊貨。哇！家陣聽到啊！我切到！哎呀，致命背身啊！咁乜嘢啊 DJ 啱好打到啊 ！DJ 正面迎擊，喂，壓死咗件。搞掂嘅。OK。冇人識打 AK 嘅。哎呀，好啦。哎呀，手一件兩件，風射轉移終於發揮咗作用啦！哇！我到你先。防守後，防守覺得好成功啊！哇，係唔係成功啊？我應該可以落多隻。我成功防啊，半上啊，留低。佢意識唔到佢後邊有人啊！佢意識到後邊有人。做乜嘢去化嘅？哦，係點解有野牛嘅出現咗？我呢個野牛，哇！野牛佢發揮唔到入球嘅作用啦。一打二。哦，咩啊？我野牛發揮咗作用啦。唔實啦，加等大追。乜嘢叫加等？人哋過人啊！喂，哇！哎呀 ，KK 成功穿天穿死咗。做乜地，哎呀！準啊！嗱，呢啲真係正常嘅壓槍㗎嘛。出事啊！哎呀，呢個抌閃靚啊！呢個抌閃靚啊！
打緊中，嗱嗱呢個 DJ 重重喐動，出事，有 feel 到出事啊！哎呀，致命錯過咗啊！哇，特別出抄，喂一件，哇頂啊！攞槍！哎呀！嗱，正面對槍，喂，呢個大追勁啊！呢個揈追，我哋已經知道兩件衝 B 啊，但係佢有冇還手嘅能力。睇下可唔可以1打2咯？哎呀，架唔死！慢咗，哎呀，呢個 DJ 選擇瘋狂輸煙，已經慢慢摸緊啦呢個 KK，睇嚟係偷到一件咯，偷到。DJ 呢個又係呢個非洲，哎呀，好危險啊！哎呀，未啦，咁一件我睇嚟，喂一件，喂成功補槍啊！1打1，病到唔會偷到佢背身啊！我很神，偷背身啊！偷喂，偷到！冇孖粉慢前啊！慢前啊！見到兩件，哎呀，致命探槍，我直接 plan 波啊嘛 ！DJ 唔理啊！哎呀，老頭秒咗！哎呀 ，KK 倒中位啊 ！KK 倒中啊！睇下，俾人攞咗身位啊！哇，招殺！哇，補個槍，正面對槍啊！睇嚟要嚟啦！哎呀，偷得心死福啊！條嘢㗎，識打。咦，12-11，究竟係咪有加時？會停咧？我就唔睇嘅。係啊，太夾實啦！哇，夾唔實㗎係。邊個成功補槍？打咩啊？一蚊唔係嘛？你的名字啊，依家唔係嘛？唔我係嘛？ DJ 小心你嘅背脊啊！冇啦，冇機會啦！幫人哋剪頭髮，傻閪啊！有冇啲元抽象？打飛啊！如果係嗰個咩 Billy，哎呀好。